起身，瞓未瞓啊？啲貓仔似自己得意啊，日日瞓到黃超白眼，唔使翻嗰度巴士閉啦嘛？琴晚行雷閃電啊，我都冇點瞓啊，今日咪一樣翻工，你都唔俾瞓，起身。喂，點解你前兩日冇打電話嚟騷擾我㗎？你放假放足3日啊？我都係放足個2日，仲要喺屋企加班啊！你放足3日咩意思啊？你咩職位啊？你咩行業啊？有冇得內推㗎？我都話公司個廁所有料到㗎啦，喺屋企食咗3日整啊，屙屎都唔出啊！一翻到嚟啊，通暢到咩咁？係有啲料到嘅。我係問你上晝開會定下晝開會啊？你答個係啊，係咩意思啊？哎呀，人口老齡化率就係假嘅，人口火打先係真嘅。休息。我諗住節後翻工唯一個安慰就係嚟呢度食餐勁嘅，嗱居然節後休息1日，有冇理過我感受啊？去上訴！記得發俾陳總。咩種啊？咩種啊？唔食種噶啦，唔食種噶啦，食咗3日種噶啦，再食嘔噶啦，唔食種噶啦，咩種啊？陳總啊！唔好意思啊，食種食到我傻傻地啊，唔好意思唔好意思。哎呀，做條鐵咩？時薪10蚊1個鐘啊，啲停車位都20蚊1個鐘啦，我仲不如一個停車位值錢啊，就拖撈嘢。終於捱完第1日啦，好惡啃啊！快啲睇下下一次放假幾時先？咩話？未來4個月都冇晒節日噶啦，根本咪你要連續上4個月班，點解啊？